我係 Ray 啊！我以前咧從來都唔飲呢個膠原蛋白嘅，因為男仔嘛，即係覺得冇乜所謂。咁啊呢個產品出咗之後咧，佢話個 market 好大，因為市面上好少有呢個分子咁細嘅。咁因為我嘅顧客咧有美容師，咁佢哋好多客仔都好中意靚靚嘅，咁我就自己試咗先可以介紹噶嘛。咁啊試幾日，我都覺得冇咩分別嘅。但係100萬第5日嘅相咧，就見到好大分別，即係嗰啲毛孔啊，嗰啲全部或者啲斑啊都淡咗。之前偏黃嘅，後尾係偏紅潤咗嘅。咁我先知話原來我一直係黃，因為冇對比就唔知啊。對比哇，見到好大分別。咁突然間覺得個 market 好大嘅，因為男仔咧飲呢啲咧幾分鐘就可以咁樣喎，都唔使好似你咁成日要去做 facial 啊，唔使喎，自己飲仲方便。係啦，咁女仔有陣時未必個個都唔得閒噶嘛，嗰啲有小朋友啊或者翻工嗰啲，其實都可以去飲呢個，咁已經可以有美容嘅功效，即係。